今日咧，我學到一個詞係幾有意思嘅。我好色而不淫，為紳士也。周不時都係問你：喂，你係鹹唔鹹濕㗎？嗱，一啲好大方嘅人咧，佢哋講鹹濕，梗係鹹濕啦。但係一啲比較怕醜嘅人咧，佢哋就會我應該點答你咧？係咪？到嗰陣時候咧，我就會同佢講：鹹濕係冇罪嘅，係冇錯㗎，鹹濕係正常㗎。你爸爸媽媽冇鹹濕就唔會有你㗎咯。視頻開始嘅嗰句嘢呢，就正正印證咗鹹濕真係冇錯嘅，因為一個人好色係天性使然嘅。面對住異性有莫名嘅傾慕或者係少少嘅衝動而控制到嘅情況之下呢，呢啲我哋視之為好色，而淫呢，只係過度。如果你過度好色就有問題。其實女士嗰方面呢，我真唔係好知道嘅，因為有啲女士係中意睇肌肉男嘅，有啲係中意睇小白臉嘅，OK？但係我就真係好普通、好簡單嘅，我都中意女人㗎，有前有後得㗎，你唔需要太誇張啊，有前有後就真係得㗎啦。有好多女仔都知道嘅，佢哋知道男人都中意睇乜嘢身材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社交平台就唔會出現咁多呢啲擦邊嘅舞蹈啦。你哋話係咪啦？但係有一樣嘢咧，你哋真係唔好誤會，我哋男仔係企於欣賞嘅角度、好色嘅角度去睇你哋，並唔係淫嘅角度。如果因為以欣賞嘅角度而令女士們覺得我哋嘅眼神淫邪嘅話，咁啊真係冤枉啦！尤其是有啲女士啊，仲會覺得你咁樣望住我，係咪想同我上床？係唔係？我只係欣賞啫，咁都有錯？